今日降溫啦，準備煮個南瓜燜飯俾屋企人食。我哋睇下而家準備咗咩食材。嗱，香菇咧要浸發佢喎，300克嘅大米、蘿蔔啦、栗子啦、腸啦，同埋貝貝南瓜啦，劈佢一碌碌。最具風味嘅2樣關鍵食材就係香菇同埋豬肉啦。我仲加咗2個元貝、葱姜蒜、5花腩。將啲油全部逼晒出嚟之後呢，落啲香菇啦、臘腸、蘿蔔腸，一定要將個米放落去炒，咁先至香。豉油啦，而家呢，我哋將頭先嗰啲香菇水倒埋入去，記住吓，米同埋水嘅比例係1比1.1啊。流晒口水啊！而家，怎麼樣？好好食啊！南瓜啊，臘腸啊，還有這些香菇啊，好好食啊！好好味啊！好美味啊！